站完 O Camp 之後，我一直都喺度尋找緊一啲嘢，但係唔知點解，好似好多嘢我都唔記得咗。唔通我哋喺站入邊交換咗身份？聽聞女仔好似唔使沖涼都係香噴噴㗎。四號唔好搞我晒我啲人際關係得唔得啊？其實你一直喺度發緊夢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再咁落去，今晚全世界都會死㗎。對嗰個男仔你係點諗㗎？錯啊！原來嗰個唔係夢嚟㗎。冇問題㗎，一定仲嚟得切㗎。我一定要諗返起佢個名。因為你先會發生㗎。我想同你講，唔理你喺邊度，我都一定揾到你㗎。嗰個人係邊個啊？唔使唔記得嘅人名，忘記唔到嘅人，唔可以忘記嘅人。你嘅名係？你嘅名係？好記得嗰陣時嘅景，就同發夢一樣。一切都係咁。我哋係咪邊度見過？美麗動人。嚟喎，預備1、2、3、1。世界の端っこまで消えることなく届いたりした